好，各位小朋友，大家早晨啊！我係丸子教室嘅丸子老師。咁今日好開心又可以同大家整手工喎，係啦。咁今日我哋會整，一棵樹，今次我哋會有個新嘅黏土叫做 water dove，係啦，同埋動力沙。咁今次我哋嘅手工咧，所需要嘅材料咧就有白紙啦，有 marker，有豬仔，同埋有文具，仲有嗰啲玩泥膠嘅工具啦，係啦，咁全部咧，相信大家嘅屋企都有。第一件事，咁家長可以幫小朋友咧一齊畫咗一棵樹，呢度我就畫好咗。咁之後第二個步驟咧，我哋攞我哋嘅動力沙咧，整咗個樹木呢個位置先。咁好似我哋上次整英文字母咁樣咧，將啲動力沙咧撳扁佢就得㗎啦。記得擺樹木個位置喎。多餘嘅位置咧，我哋可以攞間尺咧，好似刀咁樣咧，切開。咁我哋嘅樹木咧就整好咗啦。咁依家我哋可以用黏土工具咧，輕輕咧俾啲畫啲形狀上去啦。咁就好有樹木嗰個味啦。或者你中意可以攞啲豬仔印上去都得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嘅樹木咧就完成咗㗎啦。咁接下來，咁我哋就攞我哋嘅 water dove 去整啦。咁咧，我哋會將每個 water dove 咧，每次攞少少出嚟就得㗎啦。咁就搓成一個水滴嘅形狀，係啦，好似咁樣。係啦，然後咧就擺喺每塊樹嘅形狀嗰度嘅，跟住揾手指壓一壓佢。棵樹完成啦。